弟兄姊妹平安，你好，我係曾國雄牧師，加拿大遠東廣播嘅中文部主任。轉眼間呢，又到咗今年嘅6月30號，係我哋每年嘅財政年度嘅尾聲啦。加拿大遠東嘅每年嘅財政年度係由每年嘅7月1號到第二年嘅6月30號。咁喺呢度，我亦都藉呢個機會呢，同大家講一個幾重要嘅一個訊息。點解咁重要呢？因為就嚟接近財政年度嘅尾聲嘅時候呢，我要向你講講我哋而家面臨最大嘅挑戰，同埋我哋工作過去一年，我哋有啲咩嘅進步。通常我哋都會面對弟兄姊妹有兩個最常問嘅問題嘅。第一個就係到底今日喺而家呢個2026年科技咁發達嘅時候，仲有冇人聽呢個短波收音機呢？即係我哋叫做 shortwave radio。咁特別喺國內呢，其實過去好多人都係聽 shortwave 嘅。但係咧，你發覺今時今日咧，喺國內一個幅員咁廣大嘅國家咧，要收聽每個地方嘅電台嘅信號咧，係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只有短波先能夠去到好遠好遠嘅地方，佢哋可以收到。咁但係咧，短波嘅嗰個播出嚟嘅音質咧，亦都係好差嘅，所以咧，收聽短波越嚟越少人啦。況且最近咧，國內如果你要買短波收音機咧，係要註冊嘅。咁所以好多人咧都唔想咁麻煩啦，因為買短波收音機咧就要註冊自己喺邊度住啊，係邊個啊，咁呢啲實名註冊咧都係一個麻煩嚟嘅。嗱，咁喺咁嘅情形之下咧，所以短波日益慢慢嚟去式微嘅時候咧，我哋好多嘅節目咧都係喺 Internet 廣播又或者咧我哋叫做呢個嘅智能手機 Apps 呢個應用程式嚟去廣播，將節目擺上去呢啲 Apps 嗰度嘅。咁有好多時都話，咁到底有冇回應咧？咁呢啲嗱，我可以講啲數據，呢個數據係好真實嘅數據，呃唔到你嘅。嗱，數據顯示俾我哋睇咧，就係我哋收聽電台呢個或者Internet broadcast，又或者咧博客呢個 podcast 等等呢啲嘅點擊咧，我哋大約喺舊年2025年咧，2025年1月到12月咧，我哋係收到大約170萬個 download 同埋點擊嘅。咁係加拿大遠東廣播做嘅節目就係175萬嘅 download。咁如果你計埋香港遠東美國遠東同埋台灣遠東咧，加埋每年咧就舊年嚟講咧係有超過700幾800萬嘅 download。咁曾經喺幾年前咧呢個中國仲然係好開放嘅 market 嘅時候咧，嗰時我哋曾經有收過超過過億個嘅download 嘅。咁呢個係好大好大嘅數字嚟㗎。咁呢啲數字咧都係我哋知道佢嘅，我哋有佢嘅 IP address 啦，即係邊個 download咁，我哋都知道有數據根據嘅。咁第二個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弟兄姊妹好多時都問你哋有冇喺第二度嚟嘅金錢嘅資助啊？咁香港遠東有冇俾我哋嘅補貼啊？又或者咧政府有冇資助啊？咁我可以講俾大家聽咧，我哋每年嘅開支咧係冇任何政府嘅資助，又或者咧其他一啲商號嘅資助都冇嘅。咁全數加拿大遠東我哋嘅開支咧，每年200幾萬咧，都係我哋主內嘅弟兄姊妹啦，或者華人教會俾我哋嘅支持嚟承擔呢個230萬左右嘅一個咁大嘅呢個 budget 咁大嘅經費嘅。嗱，咁喺呢一度嚟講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我哋而家面臨嘅一個幾大嘅挑戰，就係到6月底咧，我哋上差咧需要嘅呢個我哋叫 general fund。我哋希望能夠籌到呢30萬嘅費用，作為咧平衡嗰個收支嘅。嗱，即係話，如果我哋籌唔到呢30萬費用嘅話咧，咁我哋明年嘅開支咧就要遞減噶啦。即係話，我哋喺 budgeting 嗰度咧就再唔可以有230萬左右營運嘅費用咁所以咧喺呢方面咧，我都希望弟兄姊妹能夠喺呢度同我哋一齊支援我哋嘅需要。咁呢個數字咧。230萬咧，係包括咗我哋每個月做大約50多60個小時嘅福音節目播向中國啦，或者我哋做好多嘅呢個 podcast 啦，或者呢個 internet broadcasting 同埋我哋網頁嘅 broadcasting 啦，咁呢啲全部咧都係播向中國以外，總之有華人有 WiFi 嘅地方都可以收到嘅節目嚟嘅。咁喺呢度我係作一個特別嘅呼籲，希望弟兄姊妹咧能夠同我哋一齊度過呢一個艱難嘅時間
希望能夠喺6月30號，我哋能夠收到弟兄姊妹俾我哋金錢嘅支持，更加重要嘅就係你禱告嘅支持，以至到我哋明年嘅工作呢係唔需要減人或者係減製作節目。喺今日中國國內呢，大家都知道呢，喺最新嘅呢個宗教政策呢，有好多嘅聚會點呢。以前喺一個聚會點可以有成100個人喺嗰度聚會，即係唔係三字教會，由家庭教會可以有50-60人聚會，由一個牧者嚟去帶領就得啦。但係最近嘅宗教政策呢，就係所有呢啲嘅聚會點呢，唔可以超過20幾人，應該25人之內，超過25人呢，就算係違法。咁所以好多嘅家庭教會呢，佢哋都一定要收縮個人數啦。咁喺收縮人數嘅時候呢，有邊有咁多傳道人嚟去幫佢哋？譬如崇拜查經佢哋嘅培訓嘅課程咁點算呢？咁所以呢，好多嘅家庭教會咧就同我哋講，佢哋好需要遠東電台製作多一啲嘅崇拜節目，以至喺聚會嘅時候呢，25人或者20人一個房間，佢哋用個收音機嚟去播呢個崇拜呢，就可以替代到呢揾一個牧師嚟去做呢一個嘅崇拜啦。嗱，咁喺呢方面我哋固然唔可以減產節目，我哋更要做更多嘅呢類型嘅福音節目或者崇拜嘅節目嚟應付國內教會特別家庭教會嘅需要。所以喺呢度弟兄姊妹，讓你知道我哋絕對唔希望減產節目，甚至呢收縮我哋嘅人數。我哋更加希望弟兄姊妹能夠幫助我哋完成呢一個今年嘅財政年度順利過渡，以至我哋可以喺明年呢繼續順利嘅嚟繼續製作更多嘅節目向中國大陸播放。多謝你。